歡迎翻嚟收睇我哋奇峰圍棋頻道，我係子榮，我係嘉豪。係啦，咁呢個係一個比賽回顧系列啦。咁呢個比賽回顧咧，其實就係回顧翻我哋嘅成員嘉豪啊，可能大家點一點過佢啦，咁但係都係我哋嘅其中一個成員，一個老舊少少成員啦。不過最近就非常之活躍翻捉棋，而且最近棋力都已經有翻咁上下啦，仲挑戰咗啲公開比賽啊咁啊，同埋呢個回顧系列今次烏棋都特別嘅，等佢自我介紹一下或者。好，咁大家好啦，咁我係叫嘉豪啦。咁我係點識志榮咧？咁其實我咧喺好早之前已經係志榮嘅學生啦。咁我咧係俾寶寶介紹過嚟捉棋嘅，喺一個機緣巧合嘅情況之下。咁當時我仲係中學生啦，咁就一直跟到志榮上大學啦。咁係大學嘅時候忙咗少少，咁所以就嗰陣時就少咗揾志榮啦。咁到最尾咁又揾翻志榮多啲練棋啦，咁就想順便喺度拍下片講解下自己嘅自薦啦。咁今次我哋想講解嘅一個比賽咧，其實係一個喺另外一個香港嘅圍棋頻道度搞嘅一個擂台賽。咁嗰個頻道咧，其實就叫奇趣天地。咁係一個佢哋嘅負責人係一個都係一個香港棋協比賽公開組嘅常客啦。咁佢叫張爺啦。張爺。咁都係一個非常之犀利嘅棋手。得閒都支持下呢個奇趣天地，好睇啊！係啦，佢啲影片係非常之搞笑嘅，同埋好有味道嘅。係啦，咁今次嘅比賽咧就係我同一個啱啱升上4段嘅棋手，係從呢個楊仕凱杯低段組攞到第2嘅一個棋手，叫做康 Pan 啦。咁佢都係一個棋風比較中意打交嘅棋手嚟嘅。咁我就同佢捉咗3盤棋啦。咁大家可以期待下我哋嘅對局發生咗啲咩精彩嘅對局啦。今次咧呢個比賽嘅賽制就採用呢個加秒制嘅。咁我哋首先會有一個30分鐘嘅基本用時啦，跟住之後咧行完每步都會加10秒。咁呢次嘅賽制時間都相對充裕嘅。咁今次咧呢個康 Pan 咧第一盤就執黑棋，我就執白棋啦。我就扮演康 Pan 做佢嘅黑棋啦。康 Pan 第一步就行咗小木啦。咁康 Pan 一開始就行咗一個升小木嘅佈局，咁我就行咗一個2連升啦。咁你見我都係行一啲好基本嘅應對方法啦。簡單就是好。行咗3-3定式啦。然之後就搶先又點個3-3啦。係啦，咁開頭嘅佈局都係好無聊啊，都好正常嘅進行。打起一個再立一個。呢個真係好靚，好開心啊！做白棋。係啦，我自己好中意呢個定式。呢個係一個係咁搶目數嘅行法啦，基本上都唔會虧棋。跟住，係啦，佢都飛一個諗住破呢邊嘅模樣啦。咁我又想限制下佢呢一個模樣，又簡單咁樣拆咗一個邊啦。拆兼夾啦，有夾擊嘅意思啦。咁佢就處理咗呢個啦。咁喺呢一度咧，我就行咗一個板圓連板嘅行法啦。係啦，咁行咗呢個簡單接一個。咁呢一個行法咧，張爺就有講過，其實係有少少問題嘅。咁我哋翻去呢一度先。咁喺呢個時候咧，其實 AI 都係推薦單立一個嘅。咁單立一個嘅原因就係會行到呢一個行法啦。白棋食住呢一隻黑棋啦。咁黑棋通常都會跳一個去處理呢塊黑棋嘅。咁呢一個行法嘅意思就係，因為多咗呢一步白棋嘅夾擊咧，咁呢一個時候咧，白棋就比較傾向想手根啦，咁就等黑棋行喺空中，咁樣破壞佢嘅眼位，咁先可以發揮到呢一隻白棋嘅作用。黑棋比較唔安定啦。頭先你嗰幅圖就相對黑棋容易安定。係啦，咁我哋睇翻實戰啦。咁實戰就接咗啦。白棋都係接翻，直接拆翻個一啦，攞翻個根據地啦。係啦，咁黑棋處理完呢塊棋，我都拆翻一個，處理翻呢塊白棋。呢個底圖有時都怪啊呢個。係啦，簡單通常呢個位置可能行飛一個就會好啲啦。
係有種俾人加強嘅感覺啦。斷啦，咁到當時呢個斷呢個打交，我就覺得可以想借用下角嘅味道先啦，咁所以我就揀咗碰一個去處理嘅。咁啊對手就翻一隻，我就斷開啦。咁呢一個靠圓斷呢個行法都係要睇一個精子嘅，咁就睇翻呢一隻會唔會俾黑棋精死先可以行啦。咁呢一個情況我就可以行。精子不利啦，而家黑棋。咁啊，所以黑棋選擇咗打嘅呢個。黑棋一心係想封住你。黑棋都係想多幾隻棋影響中間多啲嘅戰鬥咯。咁啊再打吃，然之後佢補翻。咁呢度我都要拐一個嘅，如果唔係俾黑棋擋住，啲快棋都的確冇活啲。我覺得當初你應該提嘅形會比較好啲。係啦，當初提嘅形狀比起呢一個嘅處理，可能呢一個嘅易活得多好多。因為本身個眼型上面你一虎呢度已經基本上活噶嘛。係。個形狀上係頭先嘅形狀比起依家好少少。係。黑棋一心行就呢個啦。咁我見呢一度都好難輕易動出啦，咁我都係斷開去借用一下。黑棋選擇咗戰鬥啦。咁我都長出啦。留緊味道啦，咁所以佢就補喺呢個位置。咁個呢一個戰鬥都係白棋比較得分啦，因為黑棋呢一度雖然食住咗呢兩隻棋，不過之後仲可能有啲打氣嘅借用啦。咁而呢兩隻白棋咧，其實對呢邊嘅影響都大嘅。咁當時咧，黑棋就行呢步壓住處理呢塊啦。咁 AI 講話其實要行呢一個貼住呢塊白棋嘅，因為可能對呢邊嘅戰鬥會影響得多少少啦。但係喺正常人眼中，可能都覺得呢部棋會有啲混淆心啊。我自己就有少少行唔出啦。係啊。咁去到呢個地步，到白棋行啦。咁其實已經到咗差唔多90%嘅勝率㗎啦。咁但係咧係要行到呢一步托嘅手筋啦。咁呢一步手筋就係非常之飽滿。當黑棋要接住嘅時候，白棋呢個時候仲可以連扳上去壓迫呢一塊。咁如果黑棋就係食住呢兩隻白棋咧，俾白棋破壞到呢度嘅外勢，咁白棋就好足啦。因為其實黑棋都唔係好多空啊，隨便可以燒。實地其實白棋唔錯。咁實戰咧，我就行咗一個比較激進啲嘅行法啦。係啦，行咗呢一步。你都係輸棋啊，開始啊！呢一步都係一個我捉完之後覺得有啲問題手嘅一步啦。咁啊，對手就當然就同你騙過啦，衝斷反擊啦。係啊，咪扭斷牆一邊嘅形狀。咁我都係想緊住氣，令佢比較危險啲啫。咁啊，同埋又會產生啲手筋啦，咁所以佢都加厚咗自己形狀啦。咁我都要擋佢嘅啫。咁啊，進行一個比較複雜嘅戰鬥。打氣。咪長啦。再貼上去。然後黑棋就扳收你氣。咁呢一度嘅對戰都的確非常複雜啊！咁我就想再搞混亂少少，咁就轉埋上去啦。非常之混亂啊！呢個。咁呢度好多塊棋都變咗孤棋啦，咁就變到非常之複雜啦呢個戰鬥。咁啊，黑棋要解決啲精子問題啦。咁呢度我都只可以強硬板上去嘅啫。跟住。咁係啦，去到呢度呢個戰鬥咧，張爺都話過呢一度嘅戰鬥都大家都行得 OK 啦。咁但係白棋咧係相對被動嘅，因為咧當呢一度白棋俾黑棋斷開咗之後咧，發覺咧其實白棋都變到好薄啦。咁其實係比較難處理嘅。咁當時我就判斷呢一塊棋其實都已經好難走出去啦。咁所以我就選擇簡單咁樣棄咗呢一度去整形啦，整形呢塊白棋。接翻啦。咁我就負翻一個啦，保護自己。
咁喺呢個時候，黑棋就驚呢度有出動啦，所以就打住咗呢個。咁我都接住佢啦。咁其實呢度去到呢個形狀咧 ，AI 都係話會單場嘅效果會好啲，因為呢一個打吃完之後咧係要接一個嘅。咁而多咗呢個打吃嘅交換咧，其實就唔見得着數啦，因為之後都可以攞嚟靠呢個打吃做結束。咁索性不如單場就會比較好啦。咁實戰佢又打吃咗一下啦，再繼續跟住就貼住咗你棋數，咁啊棋形上其實啲缺陷。係啦，去到呢個位，其實大家都見到其實黑棋其實都有啲薄味嘅。咁但係實戰我就冇見到呢度嘅問題啦，單拐咗一步啦。咁我哋依家睇一睇白棋其實有啲咩手段可以對付到呢度嘅黑棋啦。咁首先第一步當然係打吃呢一度啦。佢只能夠長啦。咁我就繼續打吃呢一邊。我哋都只能夠走啦。再打吃。再長啦。呢個時候呢個畫一個。咁佢係不進字啦，咁所以佢只能夠喺呢個位置防翻住嚟打吃。咁我就打吃佢啦。個個都只能夠接啦。咁去到呢度咧，會有個對殺嘅形狀咧。咁經過 AI 計算，其實黑棋係比較不利呢個作戰。咁白棋順勢穿出就當然係成功咁出棋，咁黑棋就基本上唔使捉啦。去到咁樣真係可以投降起身。不過其實實戰呢個位全部打都係好直算嘅計算嚟。當時你係冇諗過呢個問題。當時可能我就比較驚呢度會牽涉到呢個死活，咁都冇行到出嚟啦。咁就保咗手。好，咁實戰我就行咗呢一步拐啦，去做翻呢塊白棋。黑棋長翻就行後翻自己啦。係啦。咁我見呢度白棋好似都損失得比較多啦。咁當時我自己判斷就係白棋嘅形勢其實已經好不利啦。咁乍眼點目都覺得黑棋幾多地啦，但係咧原來 AI 就幫呢個形勢分析咗一下，其實依家白棋咧都仍然有40%嘅勝率嘅。咁但係當時嘅我咧就比較急躁啦，覺得自己目數落後好多，咁就選擇咗一啲比較激進啲嘅進攻方法啦。但係其實咁樣嘅方法其實係完全唔可取嘅。後生仔真係後生仔嘅，太過急躁啦。係啦，就係太年輕。咁實戰我就長咗一個啦，利用呢啲先手。咁對方都冇留俾你食啦，傷一隻。諗住就靠呢一步飛去困住佢啦。咁但係呢塊黑棋其實兩邊都有空間係好容易做到活嘅。咁當佢做活咗之後，咁呢啲白棋一連串嘅攻擊其實都唔係行喺目上啦。一嚟冇目啦，二嚟其實呢度亦都冇想像中厚嘅，呢啲衝斷啊斷啊都係個味道。實戰黑棋就喺度處理咗一下啦。擋啦。等你接翻，佢就即刻拍斷你。呢步斷都係 AI 嘅一選啊，因為分開塊呢兩塊之後就好難處理啦。咁我都只可以靠打吃嚟做活翻呢塊白棋啦。呢個長好舒服黑棋。由於影響你口角之後咧，黑棋退完咧就有衝斷可以直接活咗嘅手段，而呢度又未完全活喎，所以白棋呢個攻擊都唔係太奏效。係啦，咁去到呢度，我仲更加後悔嘅位，其實呢一個時候雖然係形勢差咗啲啦，其實我都可以行一啲選擇圍地嘅行法啦，例如喺呢度跳一個啦，咁去封住呢邊嘅地方啊。但係我實戰嘅行法又係比較激進啦，又冇行喺目度啦，比較心急，咁我就並咗喺呢個地方度繼續攻擊佢。當時咧我都有睇呢個直播嘅，我心諗咦去到呢度其實個局面係差啲啫，咁但係佢可能行喺呢啲地方圍下地，可能仲有得捉下。當佢行呢個時候，我心諗這是圍棋嘛，我深知呢盤棋就應該完咗啦。事後檢討翻都的確覺得呢啲位係太過無理啦。咁黑棋當然順勢一跳啦。咁我都只可以繼續貫徹我嘅意圖，夾硬封住佢啦。要攻一塊不可能殺嘅棋啊！打落去，對方就擋住啦。去到呢度其實黑棋嘅活形其實比較明顯嘅啦。咁何況呢一度都有啲
騷擾呢個行為啦。咁實戰我都只可以拼命一搏，點咗喺呢度殺佢嘅。咁但係其實好輕易就俾黑棋化解咗啦。咁我再行多幾步，都係無補於事嘅。喺度考驗緊對方死活題。但係都對方都係基本上冇乜應對錯咧，白棋都唔會做到啲咩效果啦。扶住，基本上黑棋只要活呢塊咧，都已經好 OK 嘅。咁呢度白棋嘅一串操作咧，其實只會越行越旋啦。不單止俾黑棋活咗，咁係啦，跟住我再夾硬咁樣行一個造劫啦。但係其實呢一個造劫其實係唔湊合嘅。咁啊預劫先提啦，咁啊食咗你先。咁我都繼續行喺度揾劫材。咁啊對方都係接啦，提劫。咁啊立一個，咁啊呢度有啲接不歸嘅。係啦，其實立落去咧，我呢度已經俾黑棋接不歸，已經死晒啦。咁去到呢度咧，大家見到呢一度死咗啦，呢一度又俾黑棋活得好輕鬆。咁由呢一度長出去咧，白棋一連串嘅攻擊咧，其實係完全冇任何嘅目數嘅。咁所以去到呢度，我都知道形勢已經差好遠啦。咁到最尾我都有掙扎咗好耐嘅，捉到佢最尾，但係都目數已經差太遠啦。好明顯你見到攻完一大輪，又成為孤棋，一齊都隨時係嘛，所以佢活得太輕鬆，仍然有好多目嘅時候，呢盤棋都基本上唔使做落去。好，咁我就因為第一鋪嘅呢個一串單官連接啦，咁令到俾黑棋係圍地圍得好輕鬆啦，咁導致到最尾個目差都相差幾遠嘅。咁睇下我哋第二鋪可唔可以調整心態，咁可以追翻下一鋪啦。咁我哋期待下一鋪啦，下次再見，拜拜。